Hello，大家好，DJ Thomas。早晨啊，而家係早上嘅7點鐘。點解咁早翻嚟拍片呢？咁其實咧就琴晚咧有啲朋友咧同埋啲知音咧 inbox 我，咁佢話咧以前你出過本書免費派發嘅刊物咧，咁講過好多關於以前嘅事啦，希望我可以喺呢個 channel 裏面咧同大家分享翻，咁我會盡量為大家解答問題嘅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先。咁有你哋嘅問題咧，嗱其實你都可以留言問我問題㗎。咁我都好希望咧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，咁啊將啲歡樂帶俾大家啦嚇，等大家可以知道多啲以前嘅嘢。咁啊講完個出場序啦。咁啊關於序咧，曾經喺我生日派對裏面咧，我分享過一件事。就我15歲當年咧，有個 DJ 咧就嗰陣時係39歲。爭2個月就40歲啦。佢曾經同我講過：喂，年青人，嗱你做 DJ 唔好做到超過30歲啊！超過30歲係罪嚟㗎。哇，點解咧？佢話：因為我30歲之後做 DJ 咧，啲人成日話我老啊，老人家成日企喺個台度。咁當其時佢又比較中意不修邊幅嘅，咁即係衣着啊咁樣又成日即係扯開件衫咁啦嚇。咁可能佢因為佢嘅 image 嘅問題啦，咁我話明解，咁我話死火啦！我而家60歲咯喎，咁我咪罪加一等，唉死火啦！不過我覺得如果做咁耐 DJ，你嘅初心都不變嘅咧，咁都應該係罪有應得嘅。咁喺往後嘅時間咧，我啲好朋友啦，有啲業界嘅知名人士啦。我個徒弟啦，同埋啲行家啦，都曾經同我講過，不約而同有5個人係講過同一番説話。其中有一個咧就話：蘭桂坊而家年青化啦，早好耐10幾年前都有啦。佢話年青化啦，而家嚟玩嘅咧係冚唪唥後生仔女啊，即係已經冇咗咧，好似我哋咁嘅年紀去蒲 D 嘅啦咁講。哇，講到蒲 D 2個字，真係好 old school 啊！咁我話係咩？佢話係啊，而家我哋嚟玩嘅都係後生仔女，好少見到啲50歲啊以上嗰啲人嚟蒲㗎啦。佢因為咧費事影響市容喎。咁我話我都明解嘅。佢話況且我哋啲咁嘅年紀，仲邊有企喺度打碟㗎？全部做晒幕後啦。咁我都明喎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而家揾我做嘢嗰啲咧，如果啱其他 DJ 做咧，我都係會推介轉介俾其他 DJ， 或者人哋學嘢學一啲。佢想學嘅用電腦學嘅科技嘅 DJ 打法咧，我通常都會介紹俾其他 DJ。我淨係做一啲即係私人派對或者我搞下活動啊，一啲慈善嘅工作咯嚇，同埋整下歌，就好少會即係同人哋競爭咯。當你唔同人競爭嘅時間咧，你發覺咧個世界咧就好啲嘅，和平好多嘅嚇。呢一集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啦，唔好講咁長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多謝各位支持 ，thank you。